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喺網上高嘅弟兄姊妹亦都早晨，都希望能夠早一日見到你哋翻到嚟教會一齊崇拜。今日我同大家去宣講呢個嘅主題或者呢個經文呢，如果大家你有參加團契嘅時候呢，我哋舊年我哋查過係彼得前書，我亦都同素娜講話，我會喺如果有機會教會俾我有機會係宣講信息嘅話咧，我會由彼得前書同大家分享另一個重要嘅信息。舊年咧，我同大家已經講過一個嘅題目吓，呢個題目就係彼得前書嘅第一章嘅第一節。彼得佢自己自稱自己係我係主耶穌基督嘅使徒。或者係最後一度話，最後一章佢講到佢係主耶穌基督嘅呢個教會嘅長老。嗱，咁我唔再重複呢一啲嘅信息啦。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咧，咁我哋陣間會可以繼續嘅討論。但係今日我同大家去思想呢個問題，思想呢一個嘅主題咧，就係我們為主信服。嗱，頭先大家讀經文嘅時候咧，我哋都已經係讀咗噶啦。其實咧喺經文上高咧係講到我們為主嘅緣故信服，我們為主嘅緣故信服咧唔係包括我哋嘅長老，唔係單單係我哋嘅執事，唔係單單係我哋嘅同工。彼得前書彼得特別對土耳其嘅教會嘅弟兄姊妹講話，我們要為主嘅緣故要信服。嗱，大家如果你係已經係基督徒一段時間嘅時候，你都會知道就係話信服咧呢一個功課咧係每一個基督徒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功課，而且呢個功課係要不停嘅學習。所以當我企喺度同大家去宣講呢一個題目嘅時候咧，我盼望弟兄姊妹你能夠了解，我都係喺度學習緊。陣間我會同大家去分享點解。嗱，呢一段嘅經文咧，咁我希望大家同我一齊再讀兩節嘅經文，就係第12節同埋第13節。咁我哋更加去了解究竟點解彼得要寫呢一封嘅書信俾土耳其5間教會，好讓我哋反思我哋今日屬靈嘅光景究竟喺邊一度。我哋住喺灣區嘅華人，究竟同當時候土耳其嘅教會有乜嘢分別，有乜嘢相似嘅地方？我哋一齊嚟讀12節同埋就13節，一齊嚟。外邦人中應當品行端正，叫那些毀謗你們是作惡的，因看見你們的好運，便在監察的日子歸榮耀給神。你們為主的緣故，要信服一人的一切制度，或是高在上的君王。我哋就停喺呢度啦，因為仲有好多嘅經文，我哋就停喺呢一度。我哋先嚟做一個開始嘅禱告，求上帝係帶領我哋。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俾我哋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再翻到你神你自己嘅家裏邊一齊嘅聚集。主耶穌，我哋感恩，因為你每一日都用你自己嘅恩典，用你自己嘅大能托住我哋每一個。主耶穌，就讓我哋呢一班嘅人嚟到你自己面前一齊敬拜嘅時候，就口潔心清。我哋求聖靈喺我哋嘅當中臨格，讓我哋都係同感一靈，能夠聽到上帝你自己嘅說話。主耶穌，我哋求你親自嘅帶領，讓我哋今日能夠知道乜嘢係信服。點解上帝你要我哋學習信服呢個功課？主耶穌，求你親自嘅帶領，亦都係求神你自己潔淨孩子嘅口，讓我都係能夠成為你出口，能夠將你自己嘅話語都係能夠完完全全係釋放我哋一齊嚟嘅學習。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嗱，當我哋去睇信服呢一個功課嘅時候，咁大家都可能都好清楚乜嘢為之信服。陣間我會同大家繼續去思想呢個問題。但我想大家去睇呢個圖畫。呢個圖畫好靚啊！我自己再加咗啲字。
有一個細路仔或者一個人，佢喺個十字路口當中，或者喺佢個人生嘅當中裏邊，佢面對唔同嘅事情、唔同嘅處境。第一，或者喺我哋嘅家庭當中，我哋家庭夫婦細路仔和諧呢一個問題。第二樣嘢就話，我哋喺生活上高，我哋會唔會有困難？我哋會唔會工作上高有困難？或者我哋喺我哋平時當中，好似我哋前幾年有疫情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面對呢啲嘅處境？第三樣嘢就係世界上高嘅衝擊。大家都可以喺新聞當中裏邊去聽到見到，就係話呢度又打仗，嗰度又打仗，呢度又有流浪漢，呢度治安又唔好。而家就係話我哋唔好俾非移民嚟美國。世界有好多咁嘅衝擊，或者我哋而家仲係做工，好似我仲喺度做工嘅時候，喺職場上高，我哋同我哋嘅同事，我哋同我哋老闆，我哋有冇矛盾嘅時間呢？我相信大家都喺呢4方面咧，都已經面對好多嘅經驗。我想問大家好簡單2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話，你覺得我哋人生係一個困難問題嘅人生啊？第二個就係話，你認為我哋每一個嘅人生係一個恩典嘅人生，有福分嘅人生。大家俾2秒鐘大家去諗，做一個選擇。如果你覺得係一個困難、有問題又有一個唔容易嘅人生，你選擇1。就係我問1嘅時候，你舉手。如果你係覺得係恩典嘅人生嘅時候，咁你選擇2，咁你就舉手2啦。1秒鐘、2秒鐘。如果你覺得喺你嘅人生嘅當中，你認知人生係苦難人生、問題人生，真係死都唔想過嘅，請你舉手。我諗都係冇人會信呢個嘅。如果你覺得人生係一個有恩典、有福分嘅人生，請你舉手。OK， 有啲人唔舉手咧，我就希望你能夠知道就係話，其實2個都有。OK， 如果有一個未信嘅家人或者未信嘅朋友問你人生有冇問題咧？你話冇問題咧，佢話你講大話。OK， 佢話你唔誠實。但係一個基督徒嘅人生係咪有恩典嘅人生咧？我講俾你聽，如果我哋冇同心同行，冇信服嘅時候咧，真係有可能會有人會話呢個唔係一個恩典嘅人生。因為從新舊約聖經裏邊，我哋睇到好多嘅例子。我上個年呢，我就同大家去睇咗呢個嘅主題，就話彼得講話我是耶穌基督嘅使徒。我同大家講就話，彼得寫呢一封書信嘅時候咧，就係主耶穌死後大概係主後64年，就係話大概係30幾年嘅時候。我同大家去分享過就係話，彼得睇見耶穌升天釘死升天33年後咧，佢就寫咗呢封信俾土耳其。咁我亦都同大家做咗個調查，就係話你信咗耶穌有幾耐？咁如果大家仲記得嘅時候咧，有啲人信咗耶穌10年、20年、30年，有啲人40年。我曾經同弟兄姊妹講話，我個親家蔣伯伯可能有50年，有冇50年啊？蔣伯伯有，弟兄姊妹感謝神。我自己都有47年，弟兄姊妹彼得只有30幾年。但係佢寫咗呢一封嘅書信，佢就講咗信服呢個嘅問題。今日我哋要反思我哋今日嘅屬靈嘅光景。我哋當然我哋唔可以同彼得去比較，因為彼得親眼見過耶穌，我哋冇親眼見到耶穌。但係我哋有一樣相同嘅地方，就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係唔係每一日同心同行？我哋係每一日係經歷上帝咧。當然，如果我哋冇嘅話，我哋冇信服嘅時候，當然你同我都會講話，我點可以同彼得有比較咧？
弟兄姊妹，如果我哋信主有40年，好似我咁超過40年嘅時候，咁我會問自己一個問題：彼得能夠係信服上帝嘅時候，點解我唔能夠咧？嗱，當然我哋睇見就係話，彼得寫咗呢封信俾呢個嘅土耳其嘅教會5個教會，一定有佢個目的。當然我上次同大家去分享過，亦都大家喺團契查經嘅時候都知道，就話當時土耳其嘅教會面對好多嘅問題，就好似今日頭先我俾大家睇呢個圖畫一樣，都係有好多嘅問題。但係最厲害一個最嚴重嘅問題就係當時有羅馬王要用羅馬城大火呢一件事情嚟逼迫基督徒，佢哋可能嚟捉呢啲嘅基督徒，要懲罰佢哋，要抌佢哋入火坑，要燒死佢哋，要釘佢哋十字架。呢個係一個好嚴厲一個嘅懲罰，好嚴厲一個懲罰。所以當時候睇住喺土耳其呢一班嘅人咧，佢哋面對乜嘢？佢面對佢哋喺社會上高被人歧視，佢哋面對就喺家庭上高可能出現不和嘅事情。陣間我哋會睇佢哋屋企裏邊可能有啲未信主嘅人，未信耶穌嘅人。第三樣嘢就係話，佢哋喺職場或者喺當時候僕人家主人嘅環境當中裏邊，佢哋亦都出現咗問題。所以無論喺當時候呢一班嘅土耳其嘅人，真係面對好多嘅困難，好多嘅挑戰，就好似我哋今日一樣，我哋都可能會面對呢個問題。如果大家你能夠係了解嘅話，喺某一啲嘅國家，甚至我哋自己中國，我哋而家開始都係喺度對基督徒有啲嘅迫害。有啲嘅地方，好似譬如喺國內裏邊咧，如果你聽到有啲人講就話，佢哋會政府咧會請你去飲咖啡。好聽啲講話請你飲咖啡去飲茶，但係一個政治嘅迫害。甚至有好多個地方十字架都拎走。我哋唔好講到中國啦，我哋自己中國嘅地方，我哋講到美國都係一樣。美國有好多個學院都唔准學生係講聖經、講福音，已經係有一段嘅時間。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先了解就話，當時候彼得唔顧自己嘅安危，可能佢會俾羅馬政權捉咗佢，因為有一個人佢係自稱係耶穌基督嘅使徒嘅時候，大人物就好似譬如話我哋揾到一個好出名嘅傳道人，中國咧去捉咗佢，彼得就係要不顧佢自己嘅安全，佢就寫咗呢封信俾土耳其嘅教會。當然我唔知道我哋今日我哋嘅長老，我哋執事團會唔會咁樣做。當然呢個我陣間會大家慢慢去討論。但係彼得就寫咗呢一封信。彼得寫呢個封信就係話要鼓勵弟兄姊妹要信服神，因為耶穌基督釘身喺十字架呢一個嘅救恩。第一章嘅第一節佢就咁講話，就藉住聖靈成聖，以致信服耶穌基督。不單止係土耳其所有嘅弟兄姊妹，亦都包括彼得佢自己本身。大家記唔記得彼得喺呢個客西馬尼園佢點衝動法啊？見到有人嚟捉耶穌，佢點啊？攞咗把刀斬咗呢個僕人嘅耳仔。耶穌點樣反應啊？叫佢停手，然後咧去醫治呢個嘅僕人。彼得係一個咁樣咁衝動嘅人，但喺33年之後咧，你睇見佢話你要信服耶穌基督。陣間我哋會再繼續睇就話，除咗係信服耶穌基督之外咧，佢更加講咗另一個嘅信息俾我哋知道。呢個就係當時候土耳其5個教會，佢哋要面對百般嘅試煉，被火試驗，信心試煉。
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自己喺呢個處境嘅時候，我盼望你唔好聽我講，係聽上帝對你講嘅說話。可能我哋都會可能我哋喺家裏邊要面對呢啲個問題，喺職場上高，我哋要好好嘅裝備自己，唔好等到事情發生嘅時候咧，我就要嚟揾麥長老幫我代禱。麥長老會好開心，好樂意為你代禱，但係我覺得係冇乜功用嘅。如果我哋自己唔裝備好，唔同心同行嘅時候，我哋靠其他人咧，未必有果效。我哋睇就係話彼得陣間會講到有5個信服。佢喺頭先嗰段嘅經文嘅當中裏邊講話，你們為主嘅緣故要信服一切人嘅一切嘅制度。我哋睇第一個信服吓，佢講嗰度話，在上嘅君王同埋君王所派罰惡賞善嘅宰臣，因為神嘅旨意要你們行善，呢個就係第一個嘅制度。我哋睇第二個，佢呢度講就話你們就係指到當時候土耳其嘅弟兄姊妹，佢話你們係自由嘅，卻不可藉着自由遮蓋惡毒，總要作神嘅僕人，務要尊敬眾人，親愛教中嘅弟兄，敬畏神，尊敬君王。可以睇見就話喺我哋喺當時候嘅弟兄姊妹周圍當然有好嘅神嘅僕人，好嘅弟兄姊妹，但係佢哋嘅處境就話，亦都有一啲人佢哋要係畏懼嘅，有啲人咧佢哋係唔能夠敬愛嘅，就好似今日一樣啫嘛。無論我哋喺教會當中，或者我哋走到出去，我哋周圍有啲人我哋都好驚嘅。可能我哋會唔會驚我哋太太啊？唔係講笑啫，係真係會有嘅。喺一個處境嘅當中裏邊，會有兩方面。彼得就好貼地氣，就講俾呢一班人聽，就話喺政權當中裏邊，執政嘅都會有兩方，有好嘅，有壞嘅。第三方面就係話喺主人同僕人之間嘅關係。當時候嘅土耳其地方咧，我哋唔好叫佢做職場啦，我哋叫佢主人同家人或者僕人嘅關係，因為當時係有奴隸嘅制度，所以呢度就不如我哋一齊嚟讀呢一段嘅經文，因為同我哋好有關係，我哋一齊嚟讀嚟。你們作僕人的，凡事要敬畏的心，信服主人，不單信服那良善溫和的，就是那乖僻也要信服。倘若人為叫良心對得住神，就忍受苦楚。你們若因犯罪受責打，能忍耐，有什麼可誇的呢？但你們若因行事受苦，能忍耐，這神。我哋可以睇見就係話，當時候咧，土耳其呢班嘅弟兄姊妹咧，可能佢哋嘅身份係一個僕人，可能係一個奴隸，可能佢哋自主嘅，但係我哋亦都知道有啲嘅弟兄姊妹，佢哋可能係一個咩啊？係一個主人。但係從呢一度裏邊嘅當中裏邊，彼得用咗兩個嘅詞語，佢就係話有一啲係乖僻嘅。我哋唔可以知道就係話佢乖僻係點樣，但係我哋可以從中文嘅解釋就話有啲人咧，佢係蠻不講理，蠻不講理。有啲人咧，佢係有特別嘅一啲嘅要求，所以當時候咧，彼得就用咗呢一個制度處境咧，係教導當時候嘅基督徒。最後仲有一個就係喺屋企嘅。呢度咧，我讀俾大家聽。你們作妻子嘅要信服自己的丈夫，這樣若有不順從道理嘅丈夫，他們雖然不聽道，也可以因妻子的品行被感化過來。這正是因看見你們嘅有貞潔嘅品行和敬畏嘅心。
弟兄姊妹，即使喺我哋家庭裏邊我哋都可能有未信嘅家人，唔一定係丈夫，或者我哋有未信嘅細佬哥、小朋友，或者我哋有我哋嘅親戚朋友。但係喺呢度講一個好重要一個嘅制度處境嘅，就係話，當我哋喺家庭嘅時候，如果我哋有未信嘅人嘅時候，可能佢哋嘅反應，佢可能嘅表達係同我哋唔一樣嘅時候咧，究竟我哋點樣去回應呢？彼得就係話，其中一樣嘢，呢個制度咧，我哋要信服，為主信服。最後一個咧，就係講到喺教會裏邊。嗱，我哋一齊嚟讀呢一個，因為對我哋都非常之重要。我哋一齊嚟讀呢個。你們年幼的也要信服年長的，就是眾人都要謙卑束腰，彼此信服，因為神阻擋驕傲的人，賜恩給謙卑的人。弟兄姊妹，我哋喺教會裏邊，我有年輕嘅，有年長嘅。有做教會嘅領導嘅，好似譬如話長老執事，亦都有一啲嘅弟兄姊妹，你可能冇參與嘅，大家嘅意見都可能唔一樣。但係彼得喺呢一度嘅地方裏邊，特別嘅要求教會嘅弟兄姊妹，你們都要彼此信服，謙卑束腰。咁你話，如果我唔係好贊成某一啲人嘅意見，究竟我點樣做咧？嗱，陣間我哋慢慢去討論，去思考。真係嘅，你可能就話，哇 ，Randy， 你有時候着衫咧做得唔係幾好，長老都着西裝嚟啦，點解咧我唔着西裝咧？嗱，呢個可能有人會問嘅。如果大家知道咧，我係差唔多係冇着過西裝嘅，除咗我女結婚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基層出身嘅。當我嚟到教會嘅時候，點解我要着西裝咧？當然着西裝係冇問題嘅冇問題嘅。但係我認為我着得整整齊齊，我就可以嚟到敬拜神。每一個人嘅意見，每一個人嘅觀念都唔一樣，唔係邊個對，亦都唔係邊個錯。但係有一樣嘢就係話，彼得喺呢一度講話，我哋要為主嘅緣故信服。我哋信服嘅時候，我哋去做某一個動作嘅時候，係因為主嘅緣故啊，即係為咗我哋自己嘅觀念去做咧。嗱，我呢度就講話，你們要彼此信服，謙卑束腰。點解啊？因為神係阻擋驕傲嘅人，賜福俾賜恩俾謙卑嘅人。嗱，陣間我會睇更詳細嘅題。嗱，信服咧，其實咧唔係一件咁簡單嘅一件事情。你認為每個人都唔會信服啊？如果咧我哋做過父母嘅時候咧，我好容易俾大家一個觀念，就係話，從細佬哥從 baby 開始，最到我哋年紀60-70歲、80歲，我哋都未必能夠認為我哋可以信服。點解啊？嗱，如果我哋有小朋友嘅時候，當我哋 BB 嘅時候，你有冇聽過細路仔當一個BB，他會唔會信服咧？時時刻信服咧？如果你湊個細路仔嘅時候，最普遍你經歷過嘅係乜嘢嘢咧？BB 咧有時會去喊，你以為佢喊咧係表達一啲某一樣嘢，佢喊咧就話你冇聽到我講嘅說話，可能我大鼻啦，可能我唔想食呢啲嘢。尤其是當小朋友到4-5歲以後咧，你最容易聽見一句說話就話 No， I don't want it。當去到年青或者 teenager 嘅時候咧，你會更加聽到係乜嘢 ？Give me some room， 即係俾我一啲空間。點解你要管我咁多？嗱，當然而家我哋大部分嘅小朋友咧都係 ABC 啊，係喺美國出生。佢哋都會講話唔好嚟搞我啦。當你年紀大啦，結咗婚之後咧，就
我有我自己家庭，我都成人啦，你搞我做乜嘢嘢？好多時候我哋從唔同嘅年紀當中裏邊，我哋都會聽到呢啲嘅消息，或者聽到呢啲嘅反應，就係表達就係一樣嘢，就係我哋本身某一個人，我哋可能喺某一個情況當中裏邊，我哋都唔會信服其他人，無論係我哋家人，或者無論我哋喺職場上高更加厲害。如果有個老闆同你講一啲你唔合你心意嘅時候咧，你都會講 Don't boss me around， 就係話你唔好搞我啦。OK， 嗱，乜嘢係信服啊？信服好簡單嘅意思，就係放棄自己嘅想法，放棄自己想要嘅，而遵從其他人嘅意思。最重要就係話，當我哋信服神嘅時候，就係話我哋將我哋嘅主權交俾神。神話請你嚟服侍佢，你話唔會啊，我屋企仲有隻牛，或者我要去結婚去辦莊稼，唔好意思啦，我好忙。呢個係咪信服咧？其實唔係我哋今日嘅弟兄姊妹有呢個問題，從歷代當中都有呢啲嘅問題。信服嘅元素係乜嘢啊？謙卑、尊敬、甘心樂意，願意為呢一班呢啲嘅係受苦或者受委屈，然後去愛某一樣嘢。弟兄姊妹，我哋唔中意信服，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先顧咗自己嘅需要或者自己嘅好處，或者我哋認為我哋自己嘅睇法係最好嘅、最正確嘅，佢嘅諗法或者上帝講睇嘅諗法唔啱我嘅，唔啱我爹。第三樣嘢就係我哋天生就要掌管自己嘅決定。但當我哋睇舊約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如果你真係有同我哋一齊每一日有靈修或者查經嘅時候，從舊約創世記開始，至到新約嘅啟示錄，信服就係一個提醒。我哋睇舊約亞當夏娃有冇信服啊？亞當夏娃有選擇性嘅信服，佢中意嘅佢就信服，唔中意嘅佢就食咗呢個嘅禁果。仲有邊個啊？數好多嘅，亞伯拉罕，數下咩？雅各，數下大衛，數下所羅門，呢啲信心偉人，每個都係唔信服嘅，係選擇性嘅信服。弟兄姊妹，我企喺呢一度同大家去宣講呢個主題，你話我會唔會信服咧？我亦都會選擇性去信服。但係弟兄姊妹，呢個信服喺聖經嘅當中裏邊唔係完全嘅信服。從歷史嘅當中裏邊，我哋可以睇見就係話，如果我哋唔完全信服嘅時候，有咩結果咧？就好似亞當夏娃，就好似大衛，就好似所羅門，不單止佢哋嘅不信服上帝，而影響整個嘅民族。從歷史嘅當中裏邊，我哋可以睇見神嘅家亦都唔信服。如果當我哋去上主日學嘅時候咧，我哋睇見就係話猶太人咧本地係神嘅選民，但係因為佢哋唔信服，呢一班嘅法利賽人或者文士或者祭司，佢哋唔信服，佢認為佢哋自己嘅掌權係最重要，所以點啊？佢哋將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高，好似佢哋做嘅決定係啱嘅，好似佢哋已經掌握呢個權利，但係其實呢個就係成就神嘅救贖計劃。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能夠係了解嘅話，我哋諗一諗下，究竟我哋今日我哋所認識嘅神，我哋所認識嘅耶穌喺我哋心裏邊嗰個嘅位置係乜嘢嘢？我哋一齊去學習，你同我一齊去學習。
從頭先我哋讀嗰5段嘅經文嘅當中裏邊，我哋睇見彼得俾咗佢哋4個目的。點解要信服？點解要為主信服人嘅制度？信服神唔係夠咧？點解要喺呢個地上高要為主嘅緣故信服人嘅制度？第一個好主要嘅一個嘅目的就係話，當我哋睇見呢一班人嘅時候，當佢哋面對呢啲困難、呢啲問題、呢啲試煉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都會面對嘅。彼得講話，你哋要為主嘅緣故信服。為主嘅緣故嘅信服背後有一個好重要一個嘅道理喺度。你為主嘅緣故就係話，你要先嚟問上帝，上帝啊，我點樣信服？呢個係咪你嘅緣故信服？可能你好有智慧或者好有能力知道解決嘅方法，但係我哋都需要一樣嘢，就係話我為主嘅緣故去信服。我哋要主耶穌連結，我哋要同神連結，就好似我哋好幾年前我哋嘅主題就話我哋與主連結。我哋先問上帝就話，你嘅計劃係乜嘢嘢？唔好似彼得一樣咁衝動，認為自己攞把刀就可以解決問題。嗱，呢度就講話，你們為主嘅緣故信服一切嘅制度，從神嘅出發點。點解啊？因為神嘅旨意。弟兄姊妹，如果我哋所相信嘅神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佢係知道一切嘅時候，聖經講話佢嘅道路高過我嘅道路，佢嘅心意高過我哋嘅時候，我哋點解唔可以將我哋自己本身嘅睇法先擺低，然後去問神，神啊，你要我點樣做？就好似香港以前曾經有呢個嘅咩啊雨傘運動，或者甚至我哋喺中國，我哋有好多請飲咖啡嘅，我哋每個基督徒咧都可能用唔其他嘅方式啊，甚至有一樣嘢就係話喺疫情嘅當中裏邊，教會亦都有唔同嘅睇法。究竟我哋要唔要將我哋網上高係停落嚟？我哋每個人意見都唔一樣，每個人嘅睇法都好似有道理。但係我哋最重要就係話，我哋有冇嚟到主嘅面前，為主嘅緣故去尋求神嘅旨意？嗱，呢度講咗好好就係話，因為神嘅旨意原是要你們行善，唔係話要你做決定，可以堵住那些糊塗無知人嘅口。我唔知道我係咪糊塗無知嘅人，可能係，但係有一點就係話，弟兄姊妹，如果我哋所領受嘅係從神而嚟嘅話咧，神一定感動其他人，幫助其他人知道。所以好似譬如話疫情，我哋係咪要將網上停落嚟咧？我唔知道，真係唔知道。或者喺香港以前呢個雨傘運動，我係咪真係要出去舉下牌啊之類咁嘅嘢？我亦都唔知道。每個人嘅決定都唔一樣，但係有一個弟兄姊妹，我哋需要知道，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向咩啊？向我哋嘅上帝咩啊？交賬。你同我一樣，長老都係一樣，執事都係一樣。當我哋去服侍神嘅時候，陣間我會仲講到話，彼得講話佢自己係一個僕人，你同我都係僕人，因為我哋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嘅時候，我哋就成為佢嘅僕人，神嘅僕人。第三個就係話，我哋每一個都要成為神嘅僕人。成為神嘅僕人咩啊？我哋要順服，我哋要對得住神。點解啊？因為神係可喜愛的，因為神係悅納嘅。神係唔中意我哋點啊？生命冇改變，神要我哋多多嘅係倚靠佢。神要改變我哋嘅生命，就好似保羅講話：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活在我裏面。如果我哋冇將我哋生命主權交俾神，其他人點樣去認識主耶穌基督呢？
我好感謝神啊，因為琴日咧，我哋有一班嘅弟兄姊妹走出去1、2、3，我哋去 Milpitas 嗰度一個商場嗰度去傳福音。我哋亦都好聽見一啲嘅弟兄姊妹分享，就話佢哋真係喺嗰日係同人講關於耶穌。以前我哋都係人哋同佢講咧，人哋咧就係一係就耍手兼擰頭，一係咧就話冇時間。弟兄姊妹，我哋去傳講耶穌咧，唔係次次都要去傳，但係我哋最重要就係當我哋去傳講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思想究竟點解我要信耶穌？我信耶穌嗰樣嘢，可唔可以幫到其他人夠認識咧？係咪只係知識上高認識咧？我曾經講過話，知識咧只係會叫人肥胖，知識咧唔可以叫人見到耶穌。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彼此相愛，我哋同心同行，復興教會。復興教會弟兄姊妹想諗，哇！我哋係咪要更多人數咧係坐滿呢度咧？冇錯，目標係咁樣嘅。我哋嘅目標係希望呢度坐滿晒。你同我都應該有呢個嘅目標。點解啊？因為我哋要讓更多嘅人認識耶穌，認識耶穌係救世主，認識耶穌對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更重要。神要改變我哋。如果我哋冇改變嘅時候，我哋點能夠叫其他人改變呢？或者點樣能夠讓其他人從我哋身上係見到耶穌基督呢？無論係長老，無論係執事，無論係任何一個人，呢個係神俾我哋一個嘅人生目標使命。無論我哋今日幾多歲，20歲、30歲、45歲、60歲、70歲、80歲，甚至好似我哋長爺爺一樣，我好開心啊！佢信主咗咁多年，我認識咗佢好多年啊！佢係一位好好嘅弟兄姊妹。我相信每一個人都係一個好好嘅弟兄，好好嘅姊妹。我哋一齊嚟同心同行復興教會，因為我哋要讓世界嘅人認知我哋係神嘅兒女。當然我哋更加希望我哋周圍我哋嘅屋企人，我哋嘅小朋友，甚至我哋有啲嘅係已經成為爺爺有孫嘅。如果你帶緊你嘅孫係去已經係幫你啲仔女帶緊孫嘅時候，你就有呢個責任，將你自己嘅經歷講俾其他人，唔好只係花時間去湊孫。如果你冇將你自己信仰嘅經歷去分享俾你嘅孫嘅時候咧，神有一日會問你，點解你有咁多嘅機會，你冇將你自己嘅經歷去分享俾你自己屋企人呢？世人要認得我哋係神嘅兒女，除非我哋唔知道我哋所相信嘅係邊一個。如果你相信，我相信我哋所相信嘅主耶穌基督係創造天地萬物為我哋釘身嘅耶穌嘅話，全世界有幾億嘅人今日喺度敬拜佢，係咪我哋嘅創主城中嘅神呢？我哋一齊嚟同心同行，一齊嚟復興我哋同神嘅關係。人數當然亦都係我哋一個目標。所以呢度咧更加講到一樣嘢好重要，就係話我只係用呢個做一個例子。佢話你們作妻子嘅要信服自己嘅丈夫，即使有啲係未信嘅或者不信道理嘅丈夫或者不信嘅家人。你話好難啊，我同家人傳福音好難啊。但係弟兄姊妹呢度講話，彼得講話，因為你嘅品行，因為你嘅好行為，你就可以感化其他人。弟兄姊妹，為主嘅緣故，一個人嘅信主，不單止係神感動佢，開佢嘅眼，等佢能夠認識耶穌。最重要就係話喺我哋平時嘅生活嘅當中裏邊，我哋能唔能夠俾佢能夠見到你生命嘅改變，睇見你貞潔嘅品行同埋敬畏嘅心，佢就能夠被感化。呢個就係彼得俾我哋睇到4個嘅目標。嗱，當然呢個係我哋一個嘅人生嘅目標吓，我哋要不停嘅學習，我哋從其他嘅弟兄姊妹學習。
呢度有好多嘅弟兄姊妹，我都係喺度學習咁嘅，好似蔣伯伯、林伯母，都係我學習嘅一個嘅榜樣。世人就認得我哋係神嘅兒女。嗱，為主信服嘅有3個好主要嘅原因，大家必須要知道。我喺度學緊第一樣嘢，主耶穌佢自己信服神，彼得信服主耶穌，我哋都要信服主耶穌。3個好重要嘅原因。第一個原因就係話，大家都好熟悉呢一段嘅經文，就喺腓立比書講，點解耶穌要嚟呢個地上高咧？佢哋講就話，因為主耶穌有神嘅形象，但係佢唔要為自己同等做呢個強奪，反倒虛己，成為人嘅樣式，全心信服，點啊？將自己獻上做十字架。佢知道呢個係神嘅心意，佢知道呢個係神嘅主權，所以佢信服。弟兄姊妹，我哋讀咧就好容易噶啦，但係耶穌走喺十字架上高。我哋前嗰幾個禮拜，我同大家講話，主耶穌要去耶路撒冷。點解主耶穌要去耶路撒冷啊？喺最尾一個禮拜，點解主耶穌要去耶路撒冷啊？耶穌30幾歲，佢每一日都要諗緊，佢某一個段時間，佢要死喺十字架上高。呢個對普通人嚟講咧，係咩啊？係一個 anxiety， 係一個憂慮。好似譬如話咁講，有成日都問我啊，你減咗肥未啊？我話減咗幾多？40磅。點解啊？因為我有糖尿病。糖尿病有咩危險啊？有咩啊？心臟病。糖尿病有咩啊？眼會麻。嗱，如果我每一日都要面對呢啲嘅信息嘅時候咧，我都會神經錯亂嘅。但係我哋諗，點解耶穌能夠係喺33年裏邊，甚至喺最後一個禮拜堅持要去走去耶路撒冷咧？佢明知道走去耶路撒冷咧，佢就冇回頭路嘅。大家如果唔知道咧，請嚟參加我哋主日學。主日學最後嗰幾個禮拜非常之重要。33年前咧，冇人知道耶穌係邊個。係一個先知，係一個老師，冇人能夠決定或者認為佢係一個嘅救世主。但係最後一個禮拜，耶穌所做嘅事情，俾我哋今日知道，呢一班嘅基督徒知道佢係救世主，因為佢所做嘅一切喺聖經嘅舊約裏邊，幾百年前或者幾千年前已經係講咗出嚟。所以耶穌願意係信服神嘅旨意，願意係為我哋受苦。如果我哋能夠睇見耶穌留一個好榜樣嘅時候，我哋做僕人嘅，點解唔能夠呢？下一個最重要一個原因就係話，彼得自己信服主。彼得係一個使徒，彼得係一個長老，但係彼得認為自己係一個僕人，因為佢親眼嘅見到過耶穌。佢覺得佢自己要謙卑，佢覺得佢自己靠自己係唔得嘅，所以佢要信服耶穌基督做神嘅僕人，因為佢知道信服神佢對得住神，因為佢知道信服神係神所喜悅嘅。弟兄姊妹，我哋知唔知道信服神係神所喜悅嘅咧？如果我哋信服神嘅時候，無論我哋喺咩困難處境、光景，或者我哋都知道神嘅幫助一定嚟到我哋當中，因為神係紀念我哋。聖詩篇裏邊講過話，我嘅幫助從邊度嚟啊？從天地萬物嘅而嚟。佢唔會打盹，佢唔會瞌眼瞓，因為上帝係托住我哋每一個人。第三樣嘢就係我哋要彼此嘅信服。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生活啊，我哋有自己嘅艱難，我哋有自己嘅問題。就好似一個人拿住一把劍，可能係聖經裏邊講嘅呢個係屬靈嘅寶劍。我哋講話，我面對世界嘅時候，我可以搞掂。我攞住聖經，我攞住寶劍。呢把劍係10磅嘅劍。當你一隻手攞住10磅嘅劍嘅時候，你會覺得點啊？好重。你覺得我自己過自己信仰生活嘅時候，好辛苦，好辛苦。但係
當如果有一個人喺你側邊托住你隻手，你覺得可能輕省咗。如果更多嘅人嚟托住呢把劍嘅時候，幫助呢個人喺屬靈上高作爭戰嘅時候，佢就會輕省咗。弟兄姊妹，喺舊約聖經裏邊講過話，二人若不同心，就不能同行。中國有一句名句咧，就係講話二人同心就可以斷金。弟兄姊妹，彼得亦都講俾我哋聽，我哋不單止要信服神，我哋有神嘅計劃，有神嘅旨意，有神嘅恩典。但係我哋喺地上高，可能我哋好多時候俾呢啲困難，俾呢啲問題係蒙蔽咗，或者係帶走咗。可能我哋會好衝動做自己嘅決定。當我哋衝動決定嘅時候，呢個唔係神嘅心意，亦都未必能夠解決到呢個問題。呢度聖經裏邊講話，我又告訴你們，你們當中有兩個人在地上高同心，為乜嘢事情祈禱，我在天上嘅父必為他們成就。因為無論在哪裏有兩三個人奉我的名聚會，我就在他們中間。新譯本嚟嘅，弟兄姊妹，點解我哋要翻嚟教會啊？得閒無事我哋可以飲茶食飯啦。但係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話我哋每一日嘅生活都唔一樣，每一個人都唔一樣，我哋面對嘅問題都唔一樣。我哋有弟兄姊妹生病，我哋有弟兄姊妹有其他嘅缺乏，有軟弱。如果我哋自己所謂單打獨鬥嘅時候咧，我自己認為只有一個嘅結局，就係隨波逐流。弟兄姊妹，我哋唔好用自己做決定。我哋基督徒係為主嘅緣故去尋求主嘅心意，因為我嘅幫助從邊度嚟啊？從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嚟。如果我哋冇咗呢個創造天地萬物嘅主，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好難過生活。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冇弟兄姊妹嘅時候，我哋嘅幫助從哪裏來呢？所以做最後一個總結就係話，真正嘅信服唔係選擇性嘅，唔係我中意我就信服，或者我唔中意嘅時候我唔信服。完全嘅信服係將我哋自己擺低，將我哋自己嘅睇法擺低，我哋將焦點放喺神裏邊。當然我哋要學習，但我哋唔知道點學習咧。我睇下側邊嘅周圍嘅弟兄姊妹，睇下林伯母，睇下長爺爺，睇下我哋嘅長老，佢哋能夠經歷過嘅，我哋都可以，因為佢哋嘅神亦都係我哋嘅神。信服，因為我哋愛神；信服，因為主耶穌基督釘身喺十字架上高；信服，因為耶穌基督自己本身已經咗信服；因為信服，因為彼得信服，即使佢要面對釘身喺十字架上高，大家都知道佢係最後咧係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高，因為佢知道佢所認識嘅耶穌係邊一個。最後一樣嘢就係，我哋信服，因為主重生我哋，唔係因為彼得嘅緣故。當然彼得嘅教導係好重要，但因為神係重生我哋，主耶穌重生我哋每一個人。我哋每一個日經歷神嘅時候，繼續係同心同行。周長老俾我哋一個連串嘅系列嘅主題，上一個主題就係一同走出去，再前一個就係與結連，大概啦吓。弟兄姊妹，神俾我哋睇到一個嘅方向，睇到我哋嘅異象，我哋一齊同心同行。好啦，我今日用咗太多時間啦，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禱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我哋相信你有你美好嘅旨意喺我哋當中。主耶穌，就求你俾我哋學習到呢個完全嘅信服，不單止係完全信服你，更加信服人你建立嘅權柄。主耶穌，我哋知道我哋唔係用我哋嘅方法，當我哋面對
任何一個處境，我哋都嚟到你主面前，尋求你嘅心意，尋求你嘅旨意。我哋知道可能有啲時間我哋會受到委屈，受到苦難，但係我哋知道耶穌已經做咗一個好嘅榜樣。主耶穌，我哋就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人，讓我哋繼續嘅學習，求你親自嘅帶領。感謝你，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